歸依咩叫歸依？歸依即係歸向、依附、深信、跟從咁解。咁當然你可以有更多形容詞啦嚇，自己諗下，唔一定跟我嘅意思就係我跟住你啦。阿仔啊跟住阿爸，跟住阿媽啊，唔識嘢嘅學生跟住個好叻嘅老師，咁你當咁都得㗎啦。但係跟係點啊？點樣形容跟啊？好似以前嗰啲人話做大戲嗰啲啊，阿乜姐阿乜哥，我個孫啊，我仔女啊，好想跟你啊，拜你為師啊。好啦好啦好啦，咁我收佢啦，收佢徒弟啦咁。點收徒弟㗎？大家知唔知啊？擺手。咁攞跪喺度啦嘛，斟茶啦。咁你住喺邊啊？住喺佢度㗎啦。佢當你仔㗎，唔中意鬧㗎啦，係咪啊？任勞任怨。你記住咁樣歸依啦。即係你跟咗佢咁解啊嘛。但係而家我哋歸依係點啊？講真啦，交換嘅啫。你話你好嘢啊嘛，我咪跟你咯。你俾嘢好嘢我咪識孝敬你咯，係咪咁啊？即係着數，我拜邊個都係啦嘛。我好尊敬你㗎，好尊敬啊！我尊敬嘅原因係咩？你又有嘢俾我啊？出嚟都冇嘢好嘢俾我，都唔好拜第二個，係咪？咁我會拜第二個㗎啦，係咪先啦？記住，我哋唔可以咁樣，唔可以同我哋歸依嘅過程當中，唔可以同一種交換。我哋都一定要知道。咁我哋點可以先至歸依你咧？一定要識佢啦！你都唔識佢，你盲目歸依，阿媽叫你歸依，你歸依啊？唔得㗎！你一定要識呢個老師。所以弘法導師第一個責任就係要為所有想識佛法嘅人，要介紹佢老師有乜嘢叻，佛陀到底有乜嘢叻。歸依即係跟從，歸依三寶就永遠歸向託付依從佛法僧嘅指引，願求攝受教化。希望如來你收我啦，攝受我啦，教化我啦，我跟住你，我做你嘅入室弟子。嗱，呢個心呢，名為真歸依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唔識佢呢種歸依嘅心有幾真切呢，都好難真事嚟㗎嚇。你都唔知個人有咩叻，你就人哋叫你歸依你就歸依，咁你點學到嘢呢？一定要知道我老師有咩叻啊！好啦，咁啊點解我要歸依三寶呢？我學佛，我修行，我唔歸依三寶，我好聰明啊！我睇嘢識㗎啦，你咪教咗我啦，三樣嘢咪睇住咪學啦，得唔得啊？有句説話叫咩？聰明反被聰明誤啊！我哋凡夫因為過去執自我而迷，你唔會執自我而誤㗎，一定唔得㗎。喺佛陀嘅教導當中，一定要有善知識嘅指引。你有冇機會遇到咁解？遇到佛就係最大嘅善知識，最大嘅善知識。所以一定係仗佛力而覺悟嘅。你睇下十地嘅地藏王菩薩點講？我蒙佛接引以來，使獲不可思議神力巨大智慧，係嘛？我所分身遍滿百千萬億世界。佢若非如來神力，則不能作如是變化，係咪咁解？係咪全部都像佛啊？嗱，叻嘅人就知道就係知道因果，知道晒自己由最初最愚昧嘅人變成嗰十地嘅菩薩，全部都係佛圓滿㗎咋。所以呢啲大嘅學長啊，大嘅菩薩喺我哋前面已經為我哋展示出佢哋修行嘅成果，全仗佛力。咁我哋作為弟子嘅，係咪應該要依佛所教呢？好重要，唔係歸依自己，唔係歸依任何一個人，唔係歸依任何一個上師，係歸依佛法僧根本嘅。歸依佛法僧，佛法僧喺我哋嘅生生世世會安排無量嘅善知識做我哋嘅上師，做我哋嘅參學老師，做我哋嘅善知識。自你歸依佛之後，你日後生生世世都唔同晒噶啦，好關鍵噶吓。喺歸依嘅時候呢，又講下先咯。有好多人世俗嘅人做歸依呢，絕大部分嘅歸依係咩啊？諗翻自己當初點歸依，或者你睇到人點歸依。歸依啊，你歸依啊，我都歸依咯，係嘛？歸依梗係好啦。歸依有冇種保障啊？
係咪歸依咗有善神守護我啊？會唔會啊？跟住有啲發夢都唔會俾啲鬼責啊！去到酒店都唔使俾啲鬼搞啊！去到邊啲危險啊車禍都有個善神婆包住我哋啊嘛，係咪先啦？嗱，留意下先，會唔會有呢種心態？有啊！嗱，梗係着數，好似佢啲城隍廟求翻支好籤，攞個護身符袋喺個身度咁樣，佢個原理一樣噶。啊，咁嘅歸依唔叫做真正發心歸依，係攞好處嘅啫，啱唔啱啊？即係去到嗰度攞個護身符咁塗下佢啦，好靚㗎！哎呀，城隍廟攞㗎，觀音廟攞㗎，哎呀，作個法㗎，開個光㗎，帶喺度啦，個道理一樣嘅啫。嗱，咁嘅歸依咧，係屬於盲目嘅傳統嘅宗教祭祀嘅一種拜祭信仰。